呢部咧就係 Hiace 300系啊，啱啱裝完咧就係 DTE 嘅 Pedal Box 就同車主出去試車嘅。OK， 咁啊啱啱就裝咗啦，咁啊感覺上點樣咧？呢套 Pedal Box 對你呢部 Hiace 有咩分別啊？分別感覺柔好多，有好多好多啊，即係會唔會有啲咩衝刺感啊咁樣啊？即係正常啲啦，應該。OK， 即係反應都係快嘅，反應快嘅，啊，即係唔會有人幫我拆咗。之前嗰個，而家裝翻呢個，係柔好多嘅。之前嗰個就佢惡過我啊。而家睇到都冇，之前嗰個3000幾轉㗎。係。而家OK 喎。係嘛？咁就慳咗油啦，慳咗油啦。我相信一定係。我相信好大油㗎。係一樣好大色嘅。解除油門限制，激活原裝嘅性能，加速反應再冇被限制，駕駛感覺暢順咗啦，唔需要再大油起步，咁就慳到油啦，又好力又爽快。歡迎查詢 WhatsApp 63409933。